果你想夫妻關係好、生意好啲，跟住我方法，你就知道點樣用法㗎啦。最好開始嘅時間呢，就係由主色係大粒啲嘅，咁由呢個當一個圈，咁你啱啱逐樣去數嗰陣時咧，啱啱數到呢一度嘅時候，即係你數咗一次，一定要做7次。咁你任何你嘅願望、煩惱或者你想得到嘅嘢，你都可以喺呢一次撳緊手指嘅時間，將佢由你嘅手灌輸你嘅思維落去。假如你有好特別嘅願望，只不過心情好煩惱嘅，你都可以用佢嘅噃。咁只要你揸住呢條手鏈，諗住開心嘅嘢，諗起呢條手串對佢嘅重要性，一路一粒一粒一粒，咁樣將你開心嘅嘢慢慢擴大，一樣可以幫助你安定佢自己嘅思想。每一條手鏈呢，當佢製造嘅時間，佢嘅成品呢，我都做過祝福。咁啊，希望呢一樣嘢呢，可以能夠幫助用同埋戴嘅人呢，係有一個好安定嘅心情。如果你覺得自己生活得好好，金錢又滿足，樣嘢都好順利，咁我就叫你唔好戴呢條手鏈啦。如果你真係有需要嘅，嗱，下面嗰度有我哋嘅鏈接，撳入去直接落單就得㗎啦。